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滑蛋蝦燴飯，一個好快就整好嘅燴飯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今日呢，我要整呢樣嘢就比較特別啲，因為佢係快同快。其實我真係諗唔到，如果你話要煮一道上得台食嘅又好食嘅，真係可以同佢鬥快，我都諗唔到有咩同佢差唔多快。有網友留言就話開始返工啦，咁啊開頭依家真係好唔慣，因為有一段長時間成日都喺屋企返，咁啊希望話我介紹啲煮得快嘅，即係一餐。咁你港式嘅煮得快，梗係燴飯啦。咁你話但係燴飯，喂，燴飯有好多種嘅。你就算我今日煮呢個滑蛋蝦，如果你換咗牛咧，我話你聽係會耐好多，因為個牛你首先要啤一啤水落去，佢一定要食咗水，跟住先喺屋企煮咧，啲牛先唔會話老。咁你係嘥啲時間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煮呢個蝦，真係我話，如果你買新鮮蝦，你唔使好似我咁解凍嘅話，5分鐘。因為你如果你買新鮮蝦嘅，基本上你一翻到嚟，我可以好肯定你煮佢仲快過煮飯。你啲飯未熟，你嗰個就已經煮完添啦。所以你話如果要快咧，我真係諗唔到有邊樣嘢快得過呢一樣。咁你話喂，快係咪唔好食？唔係喎，唔係快就一定唔好食嘅喎。至少我好中意食啦，滑蛋蝦。整完呢個再落個菜，成家都有得食啦，碟頭飯加菜，搞掂。有咩問題或者有咩想睇下我煮嘅你可以喺個影片下面留言，我會睇，我會答㗎嗱。喺我講點樣整之前，呢個咁快速嘅燴飯，我阻你5秒鐘時間嗱。如果你睇我頻道，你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大家等我即刻整俾你睇，究竟呢個咁經典嘅港式燴飯究竟有幾快可以整好。 Let us begin。 今次咧就好簡單啲蝦咧解凍或者新鮮洗好之後咧，一定要吸乾水，就唔可以有多嘅水分，因為咧唔係一陣煮嘅時候咧就冇咁好整完之後咧，首先咧就要醃一醃佢，落少少鹽同埋胡椒粉，始終係海鮮有啲人咧就會教話解凍雪藏蝦咧用淡鹽水去解凍，但我咧就唔咁樣做。原因咧就係如果你用淡鹽水整咗個蝦之後咧，你一來就唔醃得噶啦跟住整啲蔥花同埋一罐雞湯，仲有2隻雞蛋跟住我講翻轉頭因為咧你嗰個淡鹽水整咗個蝦之後咧，咁變咗你嗰個一陣整個芡嗰度，你又要去試味。但如果你醃咗個蝦咧，咁你加埋落去個芡度咧，其實就應該夠味噶啦，咁就唔使話再去加其他。咁當然啦，你嫌唔夠鹹，你可以再加味，但係一般咁樣整咧就已經好夠啦。落少少油，煎一煎啲蝦15-20秒一邊咧就夠啦。跟住咧就你見佢攣咧，開始一攣咧就可以反面你唔使驚佢唔熟噶啲蝦跟住反完面之後咧，再15-20秒咧，跟住就可以拎起啦你咁樣整咧，啲蝦咧就會有啲味，即係煎咗有啲香味。咁跟住咧你就唔使洗鑊，直接落嗰罐雞湯落去雞湯本身有少少鹹味嘅，咁你再咁樣加埋，其實就夠噶啦雞湯就會煮滾嘅期間咧，你就要準備個芡啦，個生粉水，一陣整呢個玻璃芡，同埋咧你可以發定蛋先，但係咧我就會準備落之前我先發嘅水滾之後咧，你就要落個芡嗰個生粉水咧分幾次落。如果你要整靚嘅芡咧，就要分幾次落咧就會好啲，因為你睇得到太結嘅時候你就可以唔使落噶啦嘛。如果你一次成碗倒落去結得滯，翻唔到轉頭，麻鬼煩所以我咧就會建議你分幾次落，你分3次4次都唔緊要嘅。點為止個芡咧？呢個
燴飯個汁咧整得好咧，做到玻璃芡咧，就係你落完落去之後咧，佢可以有少少結結地。你用個筷子撩咧，佢會有少少黐住，但係又唔會話好結咧，咁就夠啦。嗱，我嗰陣咧會用個木嘅殼咧，就撩一撩俾你哋睇。咁你見到佢咧係會有一條水柱咁樣慢慢流落嚟，又唔會稀，但係又唔會好結，咁就夠啦。呢個咧我就用筷子，但係如果你第一次做你唔知咧，你可以用呢個木嘅缽咧，你去整咧，咁佢一路攪咧，你就會睇得到咁樣攪嗱，少少黐喺嗰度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好結，咁就夠嗱。跟住佢滾咧，你就要閂細火，好細火嗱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一陣落個蛋咧，佢唔會過熟啊。嗱，同埋落個蛋之前記住要試咗味啊！如果你覺得淡咧就落，而嗰個時候就落少少鹽，唔好之後再落啦。同埋唔好落得太鹹啊！你寧願食嗰陣時自己加都好啦。落完個蛋之後咧，就即刻閂翻大火，個大火一少少滾咧，你就可以推個蛋啦。嗱，你咁樣慢慢推咧，咁就會變咗好似你喺出面茶餐廳食咁樣咁靚嘅蛋花嚇。跟住咧，你推完個蛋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落埋啲蝦落去。咁你就唔使話等個蝦煮熟嘅。你個蝦一落完咧，你基本上就可以落埋啲葱花。跟住佢有少少滾咧，熄得火嗱。原因就係咧，你熄咗火之後咧，佢都有熱力嘅，啲蝦會繼續煮。同埋如果你等到啲蝦都熟到透咧，蝦會太老，蛋會太老，咁咧就會唔好食噶啦。所以嗱，你推一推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開始落葱花，跟住咧就兜。咁你可以準備啦。我通常咧，我煮完個飯，洗埋菜，煮埋個菜之後咧，煮呢個。整好佢之後咧，就半個鐘頭，連煮飯乜都搞掂晒啦，就係咁簡單嗱。我諗真係我諗唔到其他碟頭飯或者其他可以咁快。譬如你忙嘅時候咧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嗱。你滗落飯嗰陣時咧，記住你一滗落去之後咧，壓一壓個飯面，跟住你再落咧就嗱。我個份量係2個人嘅，但係因為影相咧就落多啲好睇啲，但係咧2個人一定夠嚇。咁就係咁簡單嗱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